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話說頭先 YouTube 就彈出日間頻道嘅片啦。咁咧主持人咧就講到啦，講到阿張志恒喎。佢嗰個片裏邊內容講咧就話咧，即係張志恒啦，咁啊都好積極啊，即係令到自己翻身啦。但係硬係俾佢個老婆咧就會拉翻落嚟嘅喎。咁我聽完之後咧，我就醒起啦，我應該之前啦就問過佢哋嘅婚姻問題嘅，因為我覺得問佢哋啲婚姻問題都好準㗎喎咁所以咧，我又check 翻啦，到底我幾時咧就問過佢哋嘅婚姻咧？哇，原來係2023年7月10號出嘅，咁當時應該都係用籤筒抽噶啦，咁咧就係90籤喎，中平喎，雖然係中平喎，但係都講到明佢哋係婚不宜啊，即係兩個嘅婚姻咧係唔適宜嘅，雖然未到下但係總之都係婚不宜啦，即係兩個唔係一個好嘅姻緣啦咁即係睇翻真係準喎，係咪先？咁都出翻段片再講翻啦，因為當時都係2023年啦，7月10啦，哇！睇下先，今日都7月7啦，係咪？哇！即係24、25。哇26，哇就嚟咗3年啦，原來都兩年幾3年前問嘅啦噃，咁我覺得真係大仙嘅籤係冇準啦，梗係準啦，係咪先？咁所以出翻段片講翻啦，因為我呢呢度啲頻道最緊要就講大仙嘅籤係有幾準啊嘛，係嘛？咁出翻啲出咗香港01啦，出咗新聞就講啦，張志恒咧就公開多謝老婆都冇用啦，呢個文文咧就露怯啦，不要在世人面前再裝就沒意思喎，哇真係怒斥係嘛？個老公難得有啲翻身嘅機會，但係佢就硬係咧要唱衰個老公先啱咁嘅噃，又真係所以個日間頻道嘅主持人都講得好啱喎。總之呢個Steven有得翻身咧，硬係就俾個老婆咧就拉翻落嚟嘅咁冇得講啦，你前世冤今世仇啦，係嘛？日間頻道主持人咧就講啦。佢話咧呢個文文咧出盡力咁扯翻個老公落地獄張志恒公開多謝老婆都冇用總之個文文就露怯啦，你喺世間人面前扮嘢都係冇意思冇意義咁啦咁我哋當時最緊要睇翻啦呢個2023年7月10號出嘅片嗰度提翻支籤咧就係90籤，到底有幾多準成嘅嘢出現咗咧咁我哋一齊可以睇翻喎。咁呢支係90籤啦係中平籤未至到下咁係佢都未至到下，即係講得難聽啲仔女又咁多又全部都係仔添。係嘛？即係有啲知啦，中國人嘅思想都係仔好重要噶嘛，係嘛？咁全部都仔啦喎，咁正一話窮極都話又養寵物啦又有以前有姐姐而家唔知有冇請唔知啦，仲有地方住仲係即係起碼一日幾餐都仲有得着落咁未知道真係慘到咩咁係嘛？所以中平籤嚟嘅中平籤咁個籤咧就係話紅拂女私奔咁睇到呢個紅拂女即係嗰個性情可能都同呢個文文都好相似係嘛？
咁啊，同埋佢哋有之前啊，同呢個文文結婚之前都係有好似有三角關係嘅喎，咁啲簽文裏邊都有提到㗎，即係三角關係之類咁樣嘅。嗱，最緊要講佢哋嘅婚姻啦，形成嗰個籤詩運勢啦。嗱，財就難得喎，肯定係啦嚇。咁得利又微喎，肯定係啦。印就有經喎，佢第二個仔啊，好明顯啊，又話活躍症又自閉症啦，其他好似都有啲都係有啲症狀嘅喎，但係呢度着眼就提第二個仔啦，總之都係唔好啦，係嘛？宅就平常啦，嗱，最緊要呢句啦，婚不宜啊，唔適宜結婚嘅根本兩個嚇。謀忘事又不可為喎，問功名又要待時喎，成日係最先後生嗰時啊，都好有名氣啦。咁啊，但係結完婚之後就一路落啦。咁啊，呢排叫做谷翻起下啲人氣啊，登下台。咁啊，但係都係要待時啦，係咪？要等待啦嚇，有冇得翻身機會啦？咁啊佢。自己本人即係你 keep 下啦，呢個大肥佬咁就真係屙呢吉低啊，係咪先？已經唔係後生啦，仲要咁肥騰騰咁樣，真係搞唔掂嘅係咪？咁咧嗱，一路睇翻去下邊啦，啲其他項目啦，攞翻啲啱佢嘅啦，啱佢嘅，財富啦，冇大財運啦嚇，切忌同人有。呢個錢銀嘅糾紛，公私要分明。佢哋最先爆出嚟就係成日同人有錢銀糾紛啦，又借錢啦，又唔還啦，又俾人追債啊，咁啊之類啦，係嘛？咁啊自身啦切勿啦，因為一時嘅衝動決定進退。咁我覺得佢哋兩個都係，呢啲喺進退方面都係麻麻地啦，係咪？即係睇下先。家庭啦，情況就普通啦，親人之間咧唔好互相猜忌，咁啊，聽落睇先，佢哋尤其是女方嗰邊嗰個家庭好似就都幾唔係咁好嘅喎。至於Stephen嗰度咧，又好似有啲親人嘅，咁但係可能啲親人都未必有能力照顧佢啊，就算對佢關心但係你話全力照顧都未必得係咪先？咁所以呢度就話親人之間唔好互相猜忌啦。特別佢兩個佢兩個自己都係親人嚟係嘛，老公老婆係咪先？但係個老婆咧就成日要扯翻個老公落地獄咁呢個都係互相猜忌嘅之一係嘛？嗱，姻緣啦，靈籤暗示咧有第三者介入，可能遇到競爭對手，可能即係點解呢個老婆成日要拉翻個老公落地獄咧？可能就係驚佢有翻名氣，有翻好嘅外形，就會有第三者埋身㗎啦。可能呢個文文就係好驚嘅，事關佢自己本身又唔係話特別出眾可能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啦，所以就搏命，佢有得翻身，有得好啲，都幾大拉翻落嚟，因為你話咩只要個身有錢，係嘛，就算個外形衰咁都係都一樣有人黐埋嚟噶嘛。咁如果佢執翻個外形，有翻名氣，咁難保真係好多人要埋身噶嘛。你話呢個文文唔驚就實係假啦，係嘛？咁移居搬嚟搬去啦，缺乏長計劃嘅移遷，就不敢恭維喎。睇見就好似成日搬屋，又話被業主逼又呢樣嗰樣唔知佢哋點總之係鬧鬧啦，係嘛？咁名譽啦，避免桃色事件，否則咧就身敗名裂。之前婚前就有桃色事件啦，婚後有冇咧唔知啦，即係日子有功，慢慢睇啦要，健康都關係嘅，睇見而家
個身形咁暴漲，就梗係麻麻地健康啦嚇。精神就疲倦，要多運動。咁而家做搬運工可能多翻啲運動好啲啦嚇。如果運動都唔做咧就真係要睇醫生啦。睇下先，友誼有異性貴人相助，但係千祈唔好同佢咧發展感情。嗱，呢度咧即係睇翻咧，之前呢個文文係佢嘅粉絲，咁係佢得粉絲梗係支持佢啦，梗係都會幫佢谷人氣啦嚇。但係點知佢兩個就發展咗啲感情結果就係唔好啦，唔啱啦。呢度都叫佢千祈唔好同呢啲女貴人即係發展感情噶嘛。點知呢個叫做粉絲就偏就同佢仲咪結埋婚先，咁啊想唔差都難啦。風水啦，暗示平淡冇可取喎。遺失冇咗啲名氣，難尋亦都難得，咁啊真係難噶。你首先就要自己谷翻整翻好自己嘅身形係嘛，一定要啦。咁嘅款點樣點樣揾翻以前嘅名氣係咪先？難尋亦都難得啊。咁自身要修善就保平安兩個真係你叫佢做大捐獻就難啦，係咪？但係自己善心啲啦，係咪？修善保平安天時啦，喜中有不美喎。咁有5個仔啲人梗係覺得哇好嘢啦，犀利啦，5個都係仔喎，5個都係丁喎，係嘛？但係喜中有不美喎，梗係不美啦，係咪先？太多啦生得，同埋有缺陷有病係嘛？咁真係唔係咁好咯，係咪先？咁所以就話呢支籤咧係23年7月10號嗰時出噶啦，但係睇翻係咪都係好準咧？真係非常準嘅，所以我覺得即係咧，而家啲人叫新派啦，覺得啱 key 咧就嗱嗱聲同居嗱嗱聲結婚嗱嗱聲點真係唔好唔信邪婚姻唔係1、2日㗎，唔係對10日8日係人希望都係對成世啦。同埋最緊要結咗婚之後，起碼唔好話大富大貴啦，起碼要即係夠使夠用啦，係咪知足常樂啦，係咪先？唔好要憂柴憂米啦兩個即係憂柴憂米，日日諗下哇〜唔夠使唔夠用，咁你幾煩啦。所以我真係奉勸啦啲後生即係對呢個婚姻有期望嘅人，我真係覺得咧，你哋咧好需要去請求黃大仙嘅指示。我覺得咧去即係黃大仙一定咧係幫到你哋嘅。